咪識咗有一個女嘅，而且咧嗰個女人即係可以俾我嗰個男朋友啊帶嚟更加好嘅未來，即係對我嗰個男朋友嘅前程有幫助啊嘛。嗰個女人咧就係佢老細嘅女。我當時聽到我真係好嬲好嬲啊！我就話佢阿媽係嘛，即係狗眼睇人低咯，睇唔起我哋。我承認我啲即係我嘅家境唔係咁好啊，即係嗰啲細地方出嚟嘅。佢當時就同我嘈，即係我同我阿媽嘈咗一大交啊嘛。後尾我個前男友咧，佢就話我唔生性，點可以同長輩嗌交喎？佢就叫我同佢阿媽道歉喎。哎呀，我有咩可能啊？我根本就冇做錯啊，係嘛？即係我呢個人咧就係心高氣傲嘅，即係自尊心比較強啊。我覺得我嘅自尊啊，即係俾佢阿媽踩喺地下嗰度嚟搖塔係嘛，我就唔忿氣啊嘛。後尾我就唔肯同佢道歉，我話你阿媽都已經幫你介紹咗咩老細嘅女啦，咁你就咪同第二個人過咯係嘛？嗰陣時我咪佢阿媽叫做你阿準家婆，唔配話你唔配嘅，佢點鳩解？同你食飯啦，佢飯都唔嚟食啦，打個電話鬧鳩你啊，鬧鳩走你係噶啦，咁樣。仲有一樣嘢，喂，你係咪有乜嘢不當嘅行為去激怒咗阿準家婆？跟住咧，阿家婆係有叫做咧唔好嘅反應，令至到你兩個嘈起交，而你老公覺得你唔妥，叫你同佢媽道歉，會唔會係咁樣啊？吓嗱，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嘛？聽清楚未？聽清楚嘅話俾阿振宏知道吓，好複雜喎，好複雜喎，係啦，咩情況咧？係嘛？冇咩情況啊，我咪就去到佢屋企，咁我係個客人嚟噶嘛，咁我肯定韌腳喺嗰度等食飯噶啦，係嘛？咁然後咧，我咪就喺嗰度食啲瓜子啊，食啲生果咯。咁嗰啲果皮咧，我嗰啲咩嗰啲瓜子殼係嘛，即係我咧就呢個人咧就好習慣，即係隨手啊一掉喺地下嗰度啊嘛。佢阿媽咧當時啊睇到成地嘅嗰啲垃圾咧，佢就板住一塊面啊，佢話我同佢仔唔配啊，即時咧就話我真係冇做錯啲乜嘢喎。啊點解佢就可以狗眼睇人低咧？佢話我冇素質喎，話我冇教養喎。大家覺得佢有冇教養？覺得佢冇教養嘅，我哋溝會一再先。你動起隻二郎腿，跟住剝瓜子，啲瓜子殼掉晒落地處，唔係放好係咪？有咩好放嘅啫？反正都係要掃地，日日都要掃地噶啦，係嘛？如果你唔掉啲垃圾喺地下，你又點掃地啊？點回答呢個姐姐呢個問題啊？係嘛？即係你嘅意思係阿把掃把要嚟掃地嘅買嚟，咁如果你唔掉啲垃圾喺地處，何來要把掃把咧？係咪咁意思啊？冇錯啊，咁就係咁嘅意思。真係，哎呀，真係呢個問題啊，搞到好似邊個錯啊？真係，好似振宏問錯咗定係你答對咗咧？係嘛？咁奇怪嘅，你個觀點就係咁樣嘅，係咪啊？唔係我嘅錯啦，我冇錯啊。即係你嘅意思就係啲垃圾唔一定要掉喺地嘅，唔掉喺垃圾籮嘅，唔掉喺海面嗰啲裝垃圾嗰啲地方嘅，係咪？吓？我就覺得，哎呀，即係隨手啊，即係咧食完咪咁，食完就劈。即係平時你都係咁樣嘅。係，我平時我都習慣咗係咁樣過日子嘅。我覺得太拘束啦，去到佢屋企我都唔習慣添啊！哎呀，坐又要坐好啲係咪？嗱，咪住啦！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嗱，我問問先嗱，大家有冇覺得阿家婆講嘅說話？如果覺得阿家婆講嘅說話話佢冇禮貌嘅唔懂得叫做冇素質嘅，係嘛？如果認同阿家婆嘅，我哋溝個一出嚟先認同呢個姐姐正常嘅，溝個二出嚟先。我第一次輕聞嘅啫，啲垃圾一定要掉喺地上，因為阿把掃把要掃垃圾嘅。如果你唔掉啲垃圾喺一個地上，阿把掃把係冇咗咩啊？冇咗用武之地。呢個觀點真係優秀啊！真係搞到振宏嗰個就斷咗路，究竟你錯定阿振宏錯咧？咁樣嗱喺公屏，喂，個個都話你冇禮貌，個個都認同你家婆講嘅嘢，阿姐姐。你哋做咩個個都喺嗰度溝一㗎？有咩好溝一嘅？未關注振宏嘅嚟個免費關注先，嚟收福袋，將福氣財氣我哋所有人帶翻屋企先，收福袋，收我哋嘅寵物銀包。我覺得我嗰個前任嘅阿媽係嘛，佢唔識得尊重人啊！
哎呀，真係嘅倚老賣老，仲要我聽晒佢嘅説話，我憑乜嘢要聽佢説話係嘛？哦，咁我所以你哋咪嘈咯，嘈到不可開交咯，係咪啊？我就咁樣同佢嘈啊，就咁樣，所以同我個前男友啊，咪就咁樣分開咗咯。如果我嫁咗過去啊，我實要受佢阿媽嘅氣啦，我先唔受呢啲氣啊。哦，分咗就分咗啦，分咗之後我咪就翻到老家啦。翻到老家咧，我心情亦都唔好。咁我阿媽咧就見我悶悶不樂，後尾佢話我都年紀咁大啦，日都要拍拖㗎。佢話拍拖心情就會好。後尾咪就介紹咗一個男仔俾我識咯。咁呢個男仔咧，佢哋一家人咧都係即係搞嗰啲批發水產生意㗎。哦，哇，係做生意嘅喎，批發佬喎，即係有銀紙喎，大把貨未驚過嗰隻喎，係嘛？嚇嗱咁樣，你幾歲話？你剛才講你而家43歲係嘛？係，冇錯。係素娥而家43歲，嗱未翻到屋企嘅，未打回家嘅，打3蚊回家，分享個振宏嘅直播間出嚟先，分享出嚟先，係每人打3次上人出嚟，係早做我哋嘅數據先，3次上人。發出嚟，打出嚟，係你繼續講，聽下你講晒先。咁即係呢個男仔咧，佢又係屋企嘅獨生仔嚟嘅，而且咧佢睇我生得又還可以，學歷又咁高，咁佢咪就中意我咯，就經常約我出去食下飯啊，又睇下電影，行下街啊嘛，又會買啲小禮物俾我，我哋就咁樣相處咗5個月啦。就我過生日嗰日啊，佢就俾咗一個好浪漫嘅求婚儀式俾我啊！我真係冇諗到，一打開嗰個車尾箱，哇！成車尾箱嘅嗰啲咩氣球啊、鮮花啊，又有嗰啲咩戒指嗰啲求婚嘅嗰啲啊！哎呀，真係好浪漫又嗰啲咩巧克力啊，即係朱古力啦，乜嘢都有。我真係由嗰啲蠟燭係嘛，即係我就覺得呢啲電視入邊嘅嗰啲精彩啊，即係竟然係我身上發生喎。我真係覺得呢個男人真係好用心咯，佢真係好愛我啊！即係從呢啲細節可以睇出佢心入邊係有我嘅。再加上咧，即係我屋企嘅阿爸阿媽亦都覺得係嘛，呢個男仔咧，即係人咧係比較踏實，即係適合過日子嗰種人啊。所以我哋兩家人咧，咪就商量好即係。揀日子啊，即係擺酒啦。係咯，咁揀日子擺酒其實好好啦，係嘛？前男朋友話俾前家婆準家婆就趕鳩走咗啦，分開咗啦。咁你自己就揾頭家啦，揾個水產嘅老細啊，有銀紙啊，好好啦，係咪啊？咁啊，點解後邊又出現咗咁多嘅嘢嘅咧？究竟發生咩事？你講講。咁就係因為我嗰個前男友，佢睇到我嘅朋友圈。可能知道我差唔多要結婚啩，佢就打電話俾我，我唔接係嘛，我梗係唔接噶啦。後尾我日都冇諗到，佢居然直接就揾到我做嘢嘅地方去喎。話佢咧係真心愛我噶，佢話我係佢唯一一個真正愛過嘅女人係嘛，而且咧佢又喺嗰度喊啊嘛。佢話佢咩，即係佢阿媽介紹嘅嗰個女人俾佢，佢話佢覺得一啲都唔幸福啊，嗰啲日子好難捱。佢就好傷心啊嘛。我咪即係我哋兩個人嗰晚咧又出去飲嗰啲8+1，後尾飲到懵成成，佢又同我懺悔，又同我喺嗰度辛苦，我真係覺得佢真係都幾可憐咯，因為佢都係俾佢阿媽逼噶嘛。後尾兩個人啊就不知不覺係嘛，又懵成成咁，未有喺埋一齊咯嗰晚咯。唔係啫，你再講一次，點樣懵成成又似喺齊話？你再講一次啊！咁咪就係同我嗰個前男友啊，即係嗰晚咪就出去飲啊，佢就揾我，就傾得好多好多佢自己嘅事。佢話佢而家嘅生活過得一啲都唔幸福，話佢阿媽介紹嘅嗰個女人啊，即係好難服侍啦，嗰啲千金小姐嚟噶嘛，佢忍受唔到。佢話都係我覺得我係最好嘅，佢話佢係真心愛我噶。佢話佢即係咧冇咗我係佢人生中最大嘅遺憾啊！晚呢就邊飲就邊流眼淚又邊講啦。咁我嗰陣時咧亦都飲咗嘛，後尾我就一直安慰佢，之後就神不知鬼不覺兩個人啊，嗰晚咪就喺埋一齊咯。你諗乜分咗手啦？你乜分咗手？你知唔知啊？各位聽唔聽到啊？全名打個渣女出嚟！全名打個渣女！渣咩女啊？喂，你唔係渣女咩？剛剛先講得好開心，準備結婚啦，係咪？而家個前男友揾你，又是飲啲屎水，又是同個前男友一齊瞓啊！大佬啊，咁你姐姐，你有冇覺得你對唔住個老公噶？我想問你，
嗰陣時我仲未結婚㗎，即係咧我仲同我即係同我嗰個老公咧，即係仲未擺酒嘅，就係準備擺酒。我呢個前男友就揾到我。即係你嘅意思係唔係仲未擺酒係嘛就可以同第二個男人瞓嘅係正常嘅，係咪咁理解啊？即係我嗰陣時係單身嘅話嘛，咁我個前男友佢又揾到我，我都唔想啊，我亦都冇諗到即係我會同佢喺埋一齊，結果喺埋一齊即係半個月之後咧，我咪就有咗咯，有咗個女啊，我都唔知，唉，即係嗰陣時我心其實都幾慌下㗎。你哋一個二個唔好成日喺嗰度鬧我姣西先得㗎，係嘛？全面打個姣婆出嚟，係啊，全面打個姣西出嚟啊！嚇爭都唔知啊，姣西啊！喂，我想問下你啊，你調轉嚟做下得唔得啊？調轉，如果你同你個老公準備結婚啦，佢同個前女友仲瞓埋一齊，你有咩感覺？我想問翻你。我係啊，真係嘅，呢啲又冇發生喺我身上，我點知啫？要發生喺我身上，我先知道噶嘛。渣女啊，真係係嘛，真係渣到不得了啊！你所有嘅嘢，大家認為佢係咪借口啊？覺得係借口嘅，我哋全屏抽個一出嚟先。有冇搞錯？我想問你，你自己有冇睇線噶？你仲要紅？你準備結婚仲要紅個前男人搞埋喺一齊？哇！咁我想問你，乜你又點解生咗你前男友個女4歲嘅？吓？我想問清楚你點樣有噶？咩時候有？咩時候有噶？你講。咁咪就係同我個前男友喺埋一齊嘅半個月後啊，我嗰個大媽就冇嚟啊嘛，咁我咪就先發現啊，我有咗啊，我有咗之後，咁嗰陣時咧，咪就啱好咧，即係同我嗰個老公啊，咪就啱啊，即係你擺完酒席啊嘛，咁我咪就同我老公又喺埋一齊咯。之後咧，我就忍足咗1個月，忍足咗1個月之後咧，我就先同佢哋講，即係同我老公屋企人講啊，我話我有咗啊，係冇諗到佢哋一家人啊，個個都開心到不得了，佢哋都冇懷疑啊，而且我個家公咧，佢仲咪住嗱，剛才阿紅紅啊，你未聽清楚，梗唔係一次啦，佢仲有啊！你跟我有幾個說話係咪？後邊都仲有噶，我聽到佢講嘢嘅意思係咁樣嘅，唔係得過嗰晚係咪啊？唔係啊，即係結婚前咧就係嗰一晚啫。因為我都同佢講咗噶啦，我話我要同我老公結婚啊，我話你以後唔好再過嚟搵我噶啦，係嘛？即係當時咧，我就係諗住大家即係一次過就算啦，係嘛？各位信唔信啊？信嘅我哋溝個2，唔信嘅溝個1，信唔信啊？我就絕對唔信，我拍住個新聞我都唔信嘅，係我係絕對唔信嘅，唔信嘅好似振宏哥唔信嘅溝個1出嚟先，信嘅溝個2。喺阿振宏咧，今日個腦啊，前晚瞓咗2個半鐘頭，尋晚瞓咗3個鐘頭，係嘛？呢段時間咧事情比較多啲，係嘛？事情比我多啲啊，所以各位支持阿振宏個直播間嘅喺度等住阿振宏一直落播，好唔好啊？今日喺我六叔過唔過嚟先？尋日聽到我六叔喺直播間嘅鬧樹嘅，過嚟想分身家嘅，分家產嘅，聽到嘅，我哋打個9出嚟。支持阿振宏嘅喺直播間裏面打個9出嚟。今日佢話過嚟嘅，阿助理，如果我六叔過嚟嘅，馬上同我列入嚟，好嘛？聽到佢打個9出嚟先，你繼續講。咁後尾係嘛？我呢個家公啊，好開心啊！佢仲獎勵咗我5萬蚊嘅嗰啲營養費啊！佢哋一家人咧，即係我有咗之後，佢哋一家人對我好到不得了㗎。我十指咧就唔使掂陽春水嘅，我家婆咧就連生果啊、乜嘢啊都剝好啊，即係用牙籤啊篤好啊，攞俾我食㗎。即係嗰排時間，我真係過得好幸福。後尾細蚊仔咪就咁樣順利出世啦，就係個女嚟嘅，生出嚟個女。咁我都即係生咗之後咧，我就喺屋企即係湊下細蚊仔咯。係唔係啊？係。我想問下你嗱，老實講啦，信唔信佢？我就唔信噶啦，因為阿振宏都係過來人，係嘛？但係聽到你講呢個說話，阿振宏前2年都有人質疑，喂，你咁後生做情感主播，你諗阿振宏46歲啊，點後生啊？阿振宏3個細路啊，點後生啊？據我嘅推測，你肯定會有嘢嘅。嗱，上到嚟直播間，我哋全面打個實話實說出嚟。我想問你，呢段期間你個前男友
有冇再紅你揾過你？我想問你，有冇？有，確實有。我生咗個女之後咧，我個前男友佢又忍唔住，佢又過嚟揾我啊。咁我就心諗四蚊仔都生咗出嚟啦，係嘛？佢又喺嗰度喊屎喊忽話佢即係見唔到我啊，佢嗰啲日子就好難捱，心會囉囉攣我。咁我哋兩個人私底下咪又見面咯。見面咪住，見面做乜嘢？講清楚啲，全屏打個問號你而家你43歲啊，你以為你後生女啊？嗱，上到你直播間有乜嘢？你想唔想解決問題先？我想問你，你想唔想？梗係想啦。咁你想解決問題嗱，要唔要去講？各位係嘛？實話實說，我哋再嚟一波先，全屏打個實話實說。我問清楚你究竟後邊係咪一直有紅過前男友？係嘛？我問清楚先啦，我組織個問題先我問清楚，你生咗細路之後係咪一直有紅過前男友一齊瞓？直接問。有個，即係佢過嚟揾我嘅時候，咁肯定兩個人就好自然啊，咪就喺埋一齊咯。其實好正常噶，而且佢當時佢仲求我，佢話叫我同我老公分開然後再嫁俾佢OK 啊，叻啊真係，哇！我唔覺得。全屏繼續打過三觀不正啊，三觀不正打出嚟，有冇搞撚錯啊？你同你嘅前男友，你剛才一落到嚟你就話結婚之前我都未結婚未擺酒，我可以同其他男人一齊瞓，係嘛？大張旗鼓話自己冇錯。喂姐姐，咁你而家咧？你而家已經生咗細路啦，你就要同個前男友一齊瞓，乜嘢意思啊？我想問你，冇咩意思，咁咪就係情不自禁咯，就係咁簡單咯。因為我老公呢個人咧，即係佢咧就成日顧住做生意，佢根本就抽唔到時間嚟陪我，係嘛？咁我係女人，我需要男人，成日需要男人關心噶。啱好我啲前男友咧，佢又比較得閒，咁佢咪就經常過嚟嘛，陪我傾下啲心事行下街。即係女人咧都中意男人陪嘅啦，中意男人錫噶啦。所以一下子未控制唔到自己，又同嗰個前男友。借你老公嘅頂帽潑潑先，有啲熱真係全屏飄個綠帽出嚟，想講啲乜嘢嘅，同我講出嚟。乜嘢姣西啊，咩八柒婆，咩三觀不正啊，咩渣女啊，同我飄晒出嚟，好嗎？我等各位，我等各位飄出嚟。借你老公頂帽你哋要潑下先先，應該溝個擁抱俾我，因為我而家我老公話要同我分開啊。係白切雞清遠雞嗰啲飄晒出嚟，係白切雞係唔好咩？阿振文，兩港地區嘅人個個都中意白切雞咁咪證明我有味，你係咪好過你哋啊？連白切雞都不如連清遠雞都不如唔好意思講我，你哋連嚿叉燒都不如你哋嘅阿媽係咪生嚿叉燒都好過生你哋啦？你阿媽同你咁講噶係嘛？我阿媽梗係唔係同我咁講，我阿媽都不知幾即係咧為我感到驕傲，感到自豪。哇！你好值錢啊，阿姐姐，你喺我哋公屏係嘛？好值錢啊！講話你又話你三觀不正咧，話你姣西啊，話你有冇搞錯啊？話你白切雞，話喂你姓李噶係嘛？李素娥啊，你不如姓潘啊？阿潘素娥好唔好啊？你諗乜素娥啊？你諗乜食齋噶？我唔信你食肉噶我幫你改個名鵝真係鵝好餓個鵝唔係女住幫個鵝係好餓個鵝好餓好餓叫做大家打個名出嚟叫做潘咩潘玉鵝唔係素食肉噶佢。哎呀，你中意點講就點講潘玉鵝係好餓個鵝清遠雞乜嘢都齊阿振文，你根本都唔知內情係嘛？我個老公咧又鬼木係嘛？又唔識氹我開心係嘛？而且咧佢又冇我個前男友生得咁靚仔，咁我都冇晒辦法噶嘛。咁我咪就咁樣俾我個前男友就咁樣吸走咗咯係嘛？仲有你直播間嗰啲人係咪個個都係嗰啲鄉下佬鄉下婆唔使講啦，你哋肯定咧就生得好似嗰啲醜八怪一樣嘅，咪喺度羨慕妒忌恨咯。所以你哋一個二個都冇男人要嘅，講唔定而家全部啲老姑婆都嫁唔出去，就算嫁得出去都俾老公飛走咗綠帽繼續飄一波出嚟先，阿姐姐，
大家知唔知佢個求助點係乜嘢啊？我再講一次，佢都落到嚟，跟住爆場求助點。佢話你個求助點咩話？你話你生咗生咗男朋友嘅細路，個女4歲，跟住你老公就同你個閨蜜搞埋喺一齊，生咗個仔，呢個就係你求助點。哇！你而家講到你自己好似天上有地下冇咁巴撚閉嘅，係嘛？你仲要覺得自己好巴撚閉，仲要鬧我哋直播間嘅人嗱，話係現代潘金蓮啊！人哋話你豉油雞嚇，哎呀，係咪你老味啊？真係，阿陳生話你老味啊！真係，你哋講下可唔可以好阿啲啊？多謝我哋嘅無敵係嘛？金國大王第一次講嘢，多謝你啊！話你白切雞。哇！阿美好就話你咧豉油雞啊，我啱啊，係 A 神話你清遠雞，阿山珍水就話你有冇真係咁姣咁癲噶你係嘛？清遠雞日野鵝啊，哎呀真係現代潘金蓮啊，乜嘢出晒嚟啊，個個咁話你嘅你啊，你有冇搞撚錯啊？咩鄉下人都好過清遠，我又唔係清遠人係嘛？咩清遠特產啊？哎呀，就算我係清遠特產啊，都好過你哋乜 Q 都唔係啦，嘛？清遠特產幾多人中意食啊？男女老少啊，個個食到個手指度死手都唔捨得洗啊，好過你哋啊，連嚿叉燒都不如，人哋睇都唔睇你哋一眼啊！我邊度有晒命啊？邊個話我係晒命啊？你哋識有冇耳仔聽啊？我係同你哋講緊我啲事啊！我家陣咧，我覺得我好委屈啊！唔係，我覺得一個說話啱佢啊，有咁風流。就有咁折墮，佢而家講緊以前嘅風咩流史，而家咧就上嚟就係折墮，上嚟求助，就咁樣，係嘛？吓？咁係啊，即係話咩風咩流啫？我邊度有風流啫？係嘛？我都話呢啲咧係人之常情嚟嘅喎。咁係啊，阿就問你知唔知人之常情？係，你知唔知我點解同我嗰個前男友喺埋一齊啊？你講。咁咪就因為我呢個前男友啊，佢煮飯仔方面確實係比我老公啊好100倍都有啊！我個老公，哎呀，即係講實話啦，我同佢喺埋一齊，佢咧就好似嗰啲快遞哥一樣嘅咋，1 2 3 3 2 1 1 2 3 4 5 6 7就咁樣冇噶啦，成日咧就滾啲咩紫菜湯俾我飲啊！女人邊度會中意呢啲紫菜湯㗎？咁肯定係中意老火湯噶啦，係嘛？燉得越耐就越好噶啦，越中意飲噶啦。所以話呢啲嘢真係唔怪得嘅喎。我呢個前男友咧就唔一樣喎，佢每一次咧即係都可以俾我食得飽飽滯滯㗎，而且咧係嘛，我哋喺埋一齊嘅話，佢即係一晚我哋都可以成晚喺嗰度煮飯仔食㗎，都唔需要唞嘅。有冇嘔啊？食到你嘔啊！飽得滯，係咪啊？姣婆，繼續等個姣婆，有冇搞撚錯？你上嚟晒命啊！而家嚇？我冇晒命啊！我覺得呢啲就係冥冥之中，即係呢個天自有安排嘅，呢啲叫做天意不可違背啊！我哋要順住嗰個天意去，明嗎？哦，碌角啦，直播間有提示咁各位，係嘛？直播間有提示，幫我做波數據出嚟先，幫我做嗰個數據出嚟先。係未關注嘅嚟個免費關注，直播間有提示，未關注嚟波數嚟個關注，嚟多15個關注先。係全屏標個正能量出嚟。係全屏標個正能量，未關注嘅嚟個免費關注嚟。哎呀，你個姣婆你真係哇！真你覺得你前男友咁鳩巴閉啊，咁滿足到你啊？你咪同而家個老公結婚啦，又貪而家老公嘅銀紙，人哋做水產，係咪啊？你講仲有咩啊？你講佢出嚟，講佢快走啊！拉屎吉落。喂，陣坐起身，坐起身。即係話咧，後尾我同你講下，我就一直咁樣同我嗰個前男友即係話喺埋一齊啊嘛，啲日子其實過得幾幸福幾爽噶。咁我咧就有一個好好嘅閨蜜，佢咧就即係咧係我自細一齊大個嘅小學同學嚟噶。我同佢咧就即係咧就好似同一條褲着嘅咁嘅啫，即係有乜嘢都講嘅。即係我同我嗰個前男友嘅事啊，我亦都有同我呢個閨蜜講噶。咁我呢個閨蜜咧，佢就係做嗰啲美容店嘅，因為佢收入高嘛，所以咧佢就一直啊，即係咧高不成低不就，即係一直啊，即係人哋介紹嗰啲男仔俾佢啊，佢都冇睇啱噶。點講咧？反正就一拖咪就拖到年紀好大啊，都未嫁出去咯。想當初啊，我對呢個閨蜜真係好到夠噶。我閨蜜當初開店嗰陣時咧，唔夠銀紙，都係我勸我老公借銀紙俾佢開店嘅咋，借咗10萬蚊俾佢。咁當時係嘛，我哋大家一齊
我哋經常啊，即係一家人啊，即係嗌埋我閨蜜一齊出去食飯噶嘛。比如話我女嘅嗰啲衫褲啊、玩具啊、零食啊，我呢個閨蜜啊，經常都會買俾我呢個女，對我呢個女日都好到不得了噶。後尾有一次咧，就係因為我閨蜜病咗，咁我咧又要喺屋企照顧個女係嘛，咁我就行唔開嘛，我咪叫我老公啊，即係咧俾我閨蜜送咗幾次食嘅飲嘅嗰啲嘢咯，因為佢一個人身邊又冇人照顧，都幾陰公幾可憐下嘅，我又諗住大家都咁熟啦係嘛，我閨蜜咧佢仲一直讚我老公啊，話我老公又細心又溫柔，又賺得到錢，屋企又係獨生仔，反正咧佢就係嗰種好羨慕嘅嗰種語氣嚟講啦。哦，仲怪之啊！仲怪之啊！大家聽聞未？佢閨蜜啊，喂，好似你好似送狼入虎口咁喎，送咗你閨蜜俾你老公咁感覺喎，係咪啊？大家有冇咁感覺啊？有嘅，我哋溝個一出嚟先，哇，真係，哇，喂，我想問你啊，你咁樣想設局搞走你而家個老公？定係想乜嘢呀？我真係好複雜喎，而家個關係係嘛？明知道你個閨蜜咁樣嘅情況，仲要俾你同你老公接觸得咁乜嘢？呢樣嘢會唔會你特登送俾個閨蜜食㗎？有咩可能先？大家就問啊，有邊個女人咁大方啊，會將自己嘅老公送俾自己嘅閨蜜一呢樣嘢唔知啦，係嘛？呢個世界上乜嘢人都有，我想問下你啊，係嘛？咁樣咁後期係點樣啊？係嘛？佢哋嘅關係係點樣啊？後期，你講啊，你把知道嘅嘢講晒出嚟先。好，即係話後期我真係冇估到佢哋嘅關係咧就越嚟越好啊！然後嗰個時候咧係嘛，即係點講啊？我就想話抱一下我老公啊嘛，但係咧佢就成日咧就係我面前講話佢好攰，話下次先，要麼咧就話哎呀唔好嘈到細蚊仔啦，細蚊仔瞓着咗啊！咁我都以為佢確實係壓力大係嘛，日日咁樣忙嚟忙去，後尾就咁樣過咗3個月，咧我就發現啦，我閨蜜有咗啊！咁我咪就即係點講啊？我發現佢有咗嗰時候咧，佢就已經第4個月噶啦，即係個肚咧已經好明顯啦嘛。我就問佢啦，我點解你大咗肚嘅？我話從來都未見你喺我面前講起你有男朋友嘅喎。佢話佢男朋友咧要保密啊，話佢男朋友係外地人，唔方便透露喎。咁我咪就咁樣信咗佢咯。所以呢個細路其實就係你老公嘅，你落場就講咗啊！大家記唔記得？記得我哋溝波一出先，即係等於佢一直都呃住你嘅。有4個月大嘅時候，你問佢，佢都呃你嘅。你甚至乎借10萬蚊俾佢，咁佢個閨蜜係嘛？佢都呃你。咁我跟住點樣？你繼續講，我聽晒先。跟住即係今年3月份嗰陣啊，咪就我閨蜜生咗個仔嘅。就因為佢老公唔喺身邊啊嘛，所以我哋一家人啊，真係對我閨蜜好到不得了，當正佢咧就係我哋屋企人咁樣嘅。嗱，我家婆咧仲每日啊，基本上都會煲啲湯啊，仲會送一碗過去俾佢飲，亦都經常啊，即係幫佢照顧下個仔啦。咁我老公咧，即係喺我忙嘅時候咧，日都會幫手，即係送過幾次嘢過去俾佢。我真係覺得我哋一家人啊，點解咁善良㗎？係嘛？即係對我呢個閨蜜真係掏心掏肺咁樣照顧好。我而家真係覺得我嗰陣時啊，點解咁鬼傻？點解咁鬼單純喎？我真係而家真係好想啊，一巴冚醒自己啊！單純？你配用單純呢2個字咩？大家覺得佢單純咩？覺得佢唔單純嘅，我哋溝個1出嚟先。你單純咩？你老味，你有個前男友，跟住有個老公準備結婚嘅，你就同個前男友搞埋一齊，呢樣叫單純。你生咗你前男友個女，跟住一直同個前男友仲有瓜葛嘅，呢樣嘢亦都叫單純。我話俾你知，你剛才所講嘅嘢，你傻乜嘢？我覺得你唔傻，呢樣嘢係叫報應。全屏飄個報應出嚟。又是借你老公頂帽潑下先，老實講啊，真係係嘛？你老公啊，你俾個老公戴到綠晒啲頂帽，喂，咁你幫你老公咧你老公幫你養細路養咗咁長時間啦，咁而家你個老公又同你個閨蜜搞埋一齊，呢樣嘢咪叫報應咯？睇死，覺得係咪睇死啊？係嘛？係嘅，我禮波鼓掌上先，送俾佢先，係嘛？恭喜你咯，真係㗎！你哋仲鼓掌？咁係啊，真係。
都唔係咩？我都已經夠晒可憐咯，你哋仲話報應報應報你個死人頭咩？真係噶，都唔知點講嘢噶，我先係受害者嚟噶，仲話報應啊，仲喺嗰度鼓掌啊！你哋知唔知我而家嘅心情有幾低落啊？仲鼓掌，你哋做咩個個仲喺嗰度咁鬼開心啊？你哋就抵唔得我啲日子過得好啊？唉，真係煩！你過得好啊？如果你過得好日子，你唔使上嚟直播間啦，全屏繼續打我第四出嚟，係嘛？等我報應出嚟，啱啊，真係噶。有個說話真係啊，冇做壞事啊，各位，做壞事嘅時候咧，老實講啦，有句說話叫做咩咧？大壽未報，你乜時辰未到啊？你諗下衰人做得太多嘢，你唔好以為高枕無憂啊！一到時辰嘅時候咧，你啊無從躲避啊！話俾你就好似而家咁樣啊，啱噶啦吓，繼續講啊吓。咁而家係嘛？我亦都查出咗，我有咗啊！邊個噶？我而家我老公而家要做乜？呢句說話真係問得咁搞笑嘅。哦，全屏打個問號。係嘛？阿振文啊，阿振宏問得啱唔啱啊？真係，我再問一次，邊個噶？都話係我老公噶咯。邊個老公啫？我咪就一個老公咯，幾個老公啊？哎呀，真係。大家認為呢個係邊個嘅咧？真係吓，覺得係前男友嘅溝過一，覺得係而家個老公嘅溝過二，覺得係出邊嘅男人嘅溝過三。啊！打出嚟，你哋唔使喺嗰度估啦，我真係好，即係俾你哋講到好似我係嗰種成日喺出邊沙沙滾嘅女人一樣嘅。阿哥唔係前夫前男友啫，阿契媽係，哇，阿直播間嘅朋友仔繼續投票，哇，嗱一嘅居多，二嘅老公嘅根本上冇，三嘅最多。喂，阿姐姐，老實講嗱，你望住阿真宏，嗱，我都好羨慕你嘅，係嘛？有一句說話咧，我而家送俾你，你不枉此生啊！因為點解咧？你男人咁多，係咪叫不枉此生啊？咁你究竟係個老公嘅咧，定係個前男友嘅咧，定係出邊現而家嘅男友嘅咧？我就問清楚啦，老實就得噶啦，好唔好啊？老實，我點知啊？咁肯定哇！咪住，你話你唔知啊？大家聽唔清楚啊？聽得清楚，佢講唔知嘅，交個爆出嚟。你哋好煩啊！問咁多做乜嘢啫？喂，姐姐啊，老實講啊，我都好羨慕你啊！乜點解你有咁多異性朋友嘅咧？阿振宏咁少嘅，所以我問清楚你係讚你啊，係咪啊？想向你學習啫嘛？你真係唔知道邊個噶吓？我係啊，講實話，我真係唔知道嘛。又同我個前男友又喺埋一齊過，又同我老公喺埋一齊。你問我邊個嘅？我點知啊？哦，冇嘢，我問清楚咋，係嘛？知唔知啊？掩佢呢樣嘢係冇問題噶啦，係嘛？咁我想問下你啊，哎呀，咁你個閨蜜，喂，又有咗你嗰個老公嘅細路，咁樣，哇！咁你嫌咗個細路，有咗之後咧，你點同屋企交代啊？你點講啊？我有咗細蚊仔，我咪就直接同我老公講咯，我有咗咯。咁我肯定啊，係即係咧點講？我肯定係同婆家呢邊嘅人話，我有咗老公嘅細蚊仔，唔通我話，我有咗出邊契家佬嘅細蚊仔，傻嘅咩？你邊個咁蠢啊？係嘛？嗱，我而家咧就查出嚟有咗細蚊仔。咁有一日咧，我老公又唔喺屋企出去入貨啊嘛，屋企日都冇其他人，咁就前幾日係嘛，我閨蜜啊，佢就抱住個仔嚟到我屋企，佢一直咧就睇住我講話，就喺度咦我喺度口窒窒咁樣講，想講又唔想講嗰種係嘛？我當時仲以為我話我話你做咩係咪遇到咩困難？我話你快啲講啦，我仲好擔心佢啊！後尾咧佢就口窒窒講話佢個仔咧係我老公喎，仲要我成全佢哋一家三口喎。哎呀，阿振文，你知唔知呢個消息對於我嚟講，你知唔知啊？五雷轟頂啊！我覺得我天就冧咗落嚟啊！全屏打個祝福出嚟啊！全屏打個祝福出嚟，或者全屏打個恭喜出嚟啊！恭喜你真係，恭喜晒！咩恭喜啊？做咩仲喺嗰度鼓掌啊？我家陣啊，俾自己最後嘅閨蜜啊背叛咗，你哋仲話恭喜？唔係啊，係恭喜你解脫啦！第一咩意思啊？阿哥仔係你老公嘅，咁樣阿哥仔同個親生個老公喺翻一齊搞掂，一個閨蜜，咁跟住你咪離交咗佢咯，你搵埋你個女咪同翻個前任男朋友喺一齊，
我覺得大家認為係咪兩全其美、三全其美，甚至乎優秀咧？係咪啊？大家認為係咪？話俾正文知道，咁樣係咪最好嘅乜嘢咧？最好嘅歸宿咧？係咪？個女係你前男朋友嘅，你同佢結婚，係咪啊？你個閨蜜個仔係你老公嘅，咁你個閨蜜同你個老公結婚，呢樣嘢唔係一件好事咩？係咪啊？嗱，大家認為係咪先？完唔完美真係噶？覺得完美嘅，我哋溝個一出嚟。阿振文，你都傻嘅咩？我點解要同我老公分開啊？我嗰個前男友佢係有家室嘅人嚟噶，我有咩理由跟佢啊？而且咁你咪抱翻個女過去咯，係嘛？嗱，我前男友佢仲唔知道個女係佢嘅喎。你再講一次。即係我嗰個前男友啊，佢唔知道我同佢之間生咗有個女啊。咁啊更好啦。咁樣咧，你就咧俾個 surprise 俾佢。嗱，咁樣你阿閨蜜，你叫個閨蜜幫你啊，阿閨蜜實幫你噶。嗱，閨蜜咁樣啊，你既然同我老公就生鳩咗啦，咁樣不如你就幫我個忙啦，係幫我去拆散個前男朋友嗰頭家，同埋我一齊去證明，第一證明個仔係你老公嘅，第二證明個女係你前男朋友嘅，咁你哋一家人咪拆掂，可趕鳩走去個老婆，咁你咪得咯，簡單冇？你真係講得真係下巴輕輕，真係講得幾輕鬆下噶喎。係真嘅，呢件事咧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噶。反正咧，我同我老公之間咧，我係唔會，即係我唔會放棄我老公噶，我唔會同佢分開噶。你諗下，我老公咁識賺銀紙，每個月賺嘅銀紙都交到我手頭，我去邊度揾一個咁樣嘅提款機啊？即係越係喎，真係喎，係嘛？你啊，真係你阿媽介紹俾你個水產佬嚟喎，唔係水產佬。水魚佬定係水產佬啊？真係，我覺得點解水魚佬多啲嘅？咁你而家有咩諗法？人肯定都有買水魚噶啦，佢店鋪嗰度係好多水魚啊。提款機啊，係度嘛？嗱，現實嘛？嗱，未關注就能夠嚟個免費關注，啲單嘢越嚟複雜，靜低個心諗下所有嘅邏輯先。各位係啲單事究竟一陣要點樣拆掂佢？點樣解決先？目前我剛才諗到個答案係剛才個答案，我唔知仲有咩事情發生。未上燈牌嘅上個燈牌俾振文。嗱，我發個福袋俾各位先，所有嘅人一齊500幾人去點呢個福袋先，係嘛？等阿振文思考30秒先。嚟收福袋，未關注嘅嚟個免費關注，未上燈牌嘅上個燈牌俾振文先。嚟係收完嗰個福袋嘅，等我上人出嚟分享個振文嘅直播間出嚟先。所有人收福袋。姐姐啊，你有咩諗法而家？我而家咩諗法？我當時啊，即係聽到我呢個閨蜜話佢同我老公搞埋一齊，我成個人啊，當時真係急到不得了，火到即係火遮眼啊！我當時我就扯住我閨蜜嘅嗰個頭髮，我就鬧咗佢一大餐。我話你知唔知醜噶？你居然搶我嘅男人，我枉我對你咁好，枉我咁信任你啊！我哋一家人對你咁好，你竟然咁樣嚟破壞我嘅家庭，佢就一直搏命咁樣喊啊！就一直咁樣叫我成全佢哋一家3口啊！又話佢哋2個人係真愛，而且咧又話佢幫我老公屋企生咗個大孫仔啊！話我生嘅係女，又話我個女又唔係我老公嘅喎！哎呀，真係激死我啦！因為我同我前男友嘅事我都全部話咗俾佢知噶嘛，佢係知噶。係喎，你將你前男友所有個衰嘢都話晒俾你閨蜜知道，你閨蜜知道咁清楚，所以同你老公去數咁多嘢，梗係容易入靚啦，係咪啊？咁啊離鳩咗佢係啦，咁啊嚟，哎呀，振文梗係唔嚟得噶啦，傻嘅咩？我呢個時候嚟係嘛？我反正咧，我個老公我係點無論如何我都唔會同佢嚟噶。咁後尾有一次咧就咁嘅，即係過咗冇幾耐啊，我個女咧咪就病咗嘅，病咗之後後尾就去到家口檢查啦嘛，然後又去驗咗嗰啲紅色嘅，後尾我老公咧就發現唔對路啊，即係嗰啲型號對唔上啊嘛，之後咁咪就去做咗嗰個鑑定咯，後尾就發現啊，真係唔係佢噶。
家陣我老公咧就知道啊嘛，個女咧唔係佢嘅，我閨蜜亦都將我同我前男友嗰啲事咧同佢講咗，哦，即係係啊，你哋應該都明噶啦。我唔明。家陣哦，你講啊，你一講我明噶，你唔講我真係完全唔明，因為你好複雜，係嘛？我邊度嚟嘅複雜？涉及咁多嘅男女朋友，涉及咁多嘅關係，涉及咁多嘅細路，仲要唔複雜？涉及3個家庭。我仲係啊，真嘅，阿俊文，你唔好喺嗰度講我而家真係都後悔死啦！反正而家我又有咗細蚊仔，我老公又知道我個女唔係佢嘅，佢就好嬲啊！哦，仲有一樣嘢，仲有你而家有咗係咪？我而家真係唔想同我老公分開噶。咁我前男友佢都已經結咗婚啦，係嘛？咁我如果同我老公分咗嘅話，我自己一個人帶住個女點過啊？而且我肚入邊仲有一個，你話我點算啊？係嘛？我老公而家咧就嬲到話屋企都唔翻嚟啦，一口咬定咧就話要同我分開。唉，做乜啊？我都係想挽回我老公啊！你可唔可以幫我諗諗計啊？你再講一次。講咩啊？未做咁樣講咯。你仲想挽回你老公係嘛？哦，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我哋飄個668出嚟先，提前飄出嚟668禮波，全屏飄個668出嚟先。喂，你而家後悔啊？你當初同你個男朋友跟住準備結婚啦，仲同你個前男友搞埋一齊，你呢樣嘢你冇諗到，當初你冇得後果所有嘅嘢噶啦咩？你明知道同人結婚啦，仲要搞埋一齊，仲要有埋，仲要長期紅佢3米08，有冇搞撚錯啊？係咪啊？你老公都同你個閨蜜都唔係咩好人，明知道你有家庭嘅，你個閨蜜破壞你個家庭，對婚姻亦都不忠，係咪？你哋我覺得咧。臭罌出臭草，你哋嗰班人全部都咁嘅鳩樣嘅。老實講啊，嗱，我想問下你啦，全屏打個問號，問號嚟噃，你唔想嚟啊嘛？咁你個閨蜜同個細路點鳩算？咁你同個老公係嘛？跟住個閨蜜3個喺一齊瞓咩？定係點啊？我想問吓。有咩理由話3個人一齊先得㗎？係嘛？我即係話咧，係咁樣嘅。阿俊文，我知道，我之前咧都係即係咧係對唔住我老公，但係而家係嘛，呢件事唔該發生都發生咗啦，我就想問一下，如果我唔想嚟嘅話，咁即係話點樣講咧？我嗰個閨蜜啊，同埋佢嗰個仔應該要點樣處理啊？即係我點樣先可以踢走佢哋2個啊？即係我就想好好咁同我老公過日子，咁佢哋2個肯定要踢走，我冇理由話2個女人服侍一個人㗎，即係2合1㗎。咁我而且咧，我個前男友又結咗婚，我冇理由又話再去揾我前男友㗎，係嘛？所以咧咁樣啦。嗱，你所以點啊？你講講完先。我而家咧就係想即係咧同我老公繼續過日子，大不了咧我以後啊即係同我嗰個前男友啊斷絕關係，唔來往。哦，你老公嘅聯繫方式幾多？你老公叫咩名話？一步步嚟先。你老公叫咩名？張志輝。張志輝。張志輝打出嚟。哇，係阿振宏識得一個志輝，又姓張嘅，真係姓張嘅。阿振宏10幾年前做喺蘭石識一個張志輝嘅，嗰個志輝不鏽鋼廠大把錢真係嘅，過億身家嘅真係。嗱，張志輝，你將個聯繫方式發俾我先。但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嗱咁樣，你剛才問嘅問題，嗱好複雜。嗱，所有人聽住振宏講先。第一，呢個女人上到嚟求助啲乜嘢？佢話求助佢老公，而家佢生咗個細路，已經4歲嘅啦。呢個細路個女，呢個女嚟嘅，唔係佢而家嘅老公嘅，係佢前男朋友嘅，清楚未？清楚個溝嘅一。第二，你個閨蜜同你個老公又生咗個仔，係咪？冇錯嘛？OK 啊。你嘅意思而家你又有咗3個月嘅 BB， 你而家話唔想同個老公分開，係咪？上到嚟求助我哋，係咪咁理解？冇錯嘛？係啊，我梗唔想同老公分開噶啦。哇，係未關注嘅嚟個免費嘅關注，有咩諗法喺直播間裏面，我哋飄個係嘛？飄個說話出嚟先。
我老公佢而家就係唔想原諒我嘛，所以我逼到冇辦法，我先上嚟求助你㗎。阿振文啊，即係如果真係走到分開嘅嗰一步啊，即係你可唔可以幫我即係搞多啲嗰啲銀紙啊，搞多啲財產過嚟啊？搞多啲銀紙？啊，哦，好喎，銀紙啊！喂，我哋要收提成㗎喎，好唔好啊？哦呢個啊，哎呀你放心，到時我絕對係封個大大嘅利是。唔好話起啦，嗱咁樣啦，利是咧就唔需要啦，我直接講提成。嗱咁樣啦，我幫你攞到幾多嘅，我哋分成好唔好？15%啊，一口價。我幫你攞到100萬嘅，我哋有15萬；幫你攞到1000萬嘅，我哋直播間所有人一人，大家所有人咧，我哋分100萬，好唔好？好嘅，我哋打個好出嚟先。所有股東好唔好啊？我哋轉一種玩法好唔好啊？收提成，咁你明白一樣嘢啊？你身家多啲，我哋係用力啲噶嘛？收55%，好唔好？好嘅，我哋打個好出嚟。咁好啦，成交。15%係嘛 ？OK 嗱，將你老公嘅聯繫方式，嚟得啦，俾咗我啦係嘛 ？OK，全屏標個668出嚟，15%記住啊各位，15%嗱咁樣，你喺直播間裏面等等下，我揾你老公上嚟，好嘛？好。再叻，係跛佢，評評佢。嗱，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哇，佢老味啊！乜而家啲人咁複雜嘅？大家認為佢老公仲要唔要佢啦？係咪助理？快啲聯繫佢老公。大家認為佢老公仲要唔要佢？要佢嘅溝個2，唔要嘅溝個1。啊，俾個心理準備啊，振宏講嘢先，好嘛？嚟，好啦，開啟我哋個流量站先。哎呀，阿振宏尋晚瞓咗3個鐘，前晚瞓咗2個半鐘。個人講嘢係咪有啲神神經經咁樣啊？梗係唔夠精準咁樣，一直啲思維恍恍惚惚咁樣。哎呀，原諒阿振宏啊，呢段時間好多事啊。嚟咁樣點佢，點係所有人一齊幫阿振宏點嗰個位置，左上角係左上角，助理聯繫佢老公，係嚟左上角。大家尋日有冇喺直播間啊？尋日10點半鐘到，邊個嚟到振宏個直播間？知唔知道？阿振宏個六叔嚟到直播間，跟住叫我同我老豆講，係咪啊？分啲物業俾佢個女。佢話今日嚟直播間個助理，係嘛？睇下佢有冇嚟，有嚟嘅馬上話俾振宏知道。係呀，搞到振宏一落播俾電話個老豆，老豆就出咗差，佢唔喺度，係嘛？我今日佢過嚟，如果佢過嚟，我就同佢攤牌，好冇？所有人咧支持阿振宏嘅，我哋喺直播間你咪等住佢，係嘛？覺得我六叔過分嘅，我哋打個過分出嚟先。當場我唔夠膽去頂佢太多嘢，唉，話晒佢都係振宏嘅一個叫做六叔長嘅。唉，真係搞到阿振宏真係呢段時間啊，真係喉都暈埋。左上角嚟，哇係乜咁咩個流量站咁少人嘅？左上角得個4個人，因為左上角流量站，幫我點爆佢好冇？係仲差8個，左上角唔該晒，左上角各位係左上角幫我點佢7個，而家仲差4、5個係左上角，跟住幫我嚟左上角，唔該晒，左上角再嚟波謙。助理快啲，佢老公嚟未？係 OK 嚟啦，佢老公係嘛？全面打個歡迎。助理幫我留意啊，六叔有冇嚟？係嘛？阿六叔嚟咗，話俾阿振宏知道好冇？全屏打個歡迎出嚟，全屏打個歡迎，係嚟啦係嘛？嚟啦！阿水產咩啊？阿水產輝叫做水產輝喎，換句話講。係嘛？我全屏打個水魚輝出嚟啊！歡迎水魚輝，好冇？全屏打個歡迎出嚟，水魚輝啊！真係陰公啊！真係。喂，你好，阿輝哥，早晨，係。早晨。阿輝哥冇錯啊嘛，係你叫輝哥係咪啊？係啊。嗱，唔好意思啊，我助理一早就聯繫你啊，嘈住你先啊。我自我介紹下先，我姓葉，名振宏。咁喺抖音裏面做一個情感主播嘅，同人調解家庭嘅嗰個叫做咧關係嘅，係咪兩公婆嘅關係經常人調解嘅？今日係你老婆叫做李素娥，冇錯嘛？你老婆
係咪？係。佢今日上到嚟求助我哋，就講話唔想同你分開喎，話同你發生咁多事都係一個誤會，既然發生咗就算鳩數啊，咁樣嚟到直播間，而家咧就諗住15/10拆好佢喎，佢又唔想同你分開，咁樣啫。哎呀，我講真嘅，你呢啲主播仔咁唔好理咁多啦，我哋屋企啲事比較複雜，唔好理啦，好冇？嗱咁樣，嗱嚟到直播間啦，我哋亦都係一個叫做好關心民生嘅大事嚟嘅。既然你老婆都聯繫到上嚟咧，求助到我哋啦，我哋亦都有叫做有義務同佢解決好呢件事情噶嘛。至於你接唔接受，我哋要作為一個調解，所以咧我問清楚你所有嘅嘢啫，係咪？選擇權所有嘢喺你身上嘅喎，先生。人哋都話啦，清官難斷咁家務事啊嘛，加上阿靚仔啊，我哋屋企嘅真係比較複雜咧。複雜唔緊要啊，複雜我哋慢慢拆解佢咯，好唔好啊？因為複雜，所以我哋更要調解。所有直播間係咪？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係嘅，我哋打個一出嚟先。嗱，事情排得上台咯。剛才我哋600幾人聽到你老婆上到嚟講所有嘅嘢喎。喂，該面對嘅，我哋一定要面對喎。喂，聽講你而家有2個女人圍住你轉喎，但係聽講係咪你老婆錯財先啊？但係你嘅閨蜜，你而家嗰條女同你生咗個仔，明知故犯，邊個誰是誰非，誰對誰錯？你作為男人，你都唔想喺我哋直播間裏面去談清楚呢件事咩？係咪啊？該負嘅責任，你作為男人要負翻，好唔好啊？咁先叫做真男人啊嘛，係嘛？你話係咪咧，先生？嗱，我再問你句啦，你而家打算想點樣？一邊係老婆，一邊難講啲係條女情人喎，阿先生嚇。阿靚仔啊，即係講到呢度咧，其實我而家真係好痛苦㗎，係咪先？嗱，當初講真嘅，我老婆肯嫁俾我嗰陣，我真係娶咗我老婆翻嚟，我覺得我哋呢頭家真係好幸福，好開心。好，咪住！你剛才你話而家好痛苦，係嘛？大家認為佢左擁右抱有2個老婆痛唔痛苦？覺得佢真痛苦嘅，我哋溝個3；假痛苦嘅，溝個4出嚟先。咁你剛才又講你以前娶個老婆嘅時候，佢肯嫁俾你，你真係好幸福。咁你究竟幸福定痛苦啊，先生？我想問清楚你嚇。以前就幸福，但後期而家就痛苦。點解啊？你講嗱，嗰陣我即係未發生咁嘅事嘅，嗰陣我啱娶翻個老婆，真係一頭家好幸福嘅，而且係咩？佢仲同埋有咗個細路仔，係咪先？我有咗細路仔，我真係嘅，即係每個男人一做老豆，屋企有個細路仔，一工作完就翻嚟陪老婆。老婆中意買乜就自己去買乜，真係好開心嗰陣，你知唔知啊？我唔知你同你老婆啱啱結咗婚，有咗細路仔嗰陣嘅開心嘅感情係點嘅嗰隻心情。大家剛剛生咗細路仔嗰個時候，紅嫁個老公圍住個細路仔轉嘅時候，係咪嗰個時候覺得成個世界最幸福係你哋嘅？覺得係嘅，有呢種感覺嘅，咁啊叫做溝個一出嚟。係啊，好開心當時。而且咧嗰陣啊，我阿爸阿媽真係好錫噶，又好錫佢，又錫個細路仔，即係我哋成家人都圍住佢轉嘅，你知唔知啊？即係當寶貝咁啊！而且嗰陣咧有老豆、阿媽、有老婆、有細路仔，我嗰陣我覺得真係一頭家好幸福。我好努力咁做嘢嘅，而且又好努力咁，所以嗰陣咧即係成個家咁揾銀紙又揾得快，係咪先？即係好舒服。唉，但係而家你知唔知咧？而家就係人哋話齋嘅，天網恢恢，疏而不漏啊！其實咧，我老婆啱生咗個細路仔，咁冇幾耐啊！我但睇到嗰張單，寫到我細路仔嘅 AB 型啊！我兩公婆係 O 型啊！你話點會生出個 AB 型噶？即係換句話嚟講，你聽過你老婆講係咪帶咗去家好？你後邊先知道係嘛？你個細路嘅血型唔係你㗎，係嘛？但係
你知道個血型唔係你已經同佢嗰個閨蜜搞埋喺一齊嘅喎，呢樣嘢係一齊嘅喎。冇，嗰陣仲未啊，嗰陣只不過我個 AB 即係話嗰個血型間嗰陣，即係篤住個自己個心口啊，有個石頭壓住啊，好唔舒服。我嗰陣咧就一直咧即係話諗住算啦，算夠數啦，我就話等我自己就即係一直就唔想諗呢件事，就捱過就算。但係你越唔諗到佢越落去諗㗎。嗰陣我一直咧就係，而且俾人哋睇，人哋成日話個女點解唔似你嘅個身嗰陣俾到好刀割咁款，你知唔知啊？刀割咁款第一，大家聽清楚阿振華分析嘅第一樣嘢，你未知道呢個女唔係你之前，你已經同個閨蜜搞鳩埋喺一齊嘅喎，已經有咗細路嘅喎。阿先生，呢件事冇錯啊嘛，分享振華個直播間出嚟先嚇。你而家就話你好唔舒服係嘛？你而家就話得你好唔開心，話有一個説話叫做咩啊？妻多夫乜嘢？各位喺直播間度打出嚟，妻多夫咩？打出嚟。咁你而家點情況啊？我想問你咩情況？我自從我知道佢唔係我個女嘅嗰陣，我就即係男人就要攞個酒借酒消愁，而且咧後尾嘅即係佢嘅閨蜜阿燕婷就闖入我嘅視線啫，我就特登接近佢嘅閨蜜，我就想喺佢嘅閨蜜身上咁套翻個信息啊！我想知道我老婆嘅過往係點嘅啊？點解佢個細路仔唔係我嘅，係邊個嘅？我就想去接觸佢，特登係故意咁接觸佢，但係想套佢話套極嚟套去都套唔到，反而我發覺咧，佢閨蜜處處咧就保護住我老婆，但係咧佢閨蜜咧個人好善良，而且咧好獨立。講真嘅，雖然咧佢個樣係比唔上我老婆，但係人哋嘅身形好靚啊，好美啊，知唔知啊？咁即係話接觸咗耐啦。我反而我就中意咗佢，我就控制唔住我自己，我就猛去追佢。嗱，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嘅意思就係你知道咗個女唔係你之後，跟住先同佢嘅閨蜜喺一齊嘅，係咪咁理解？各位聽唔聽出呢個問題啊？大家信唔信啊？但係我真係唔信。老實講，我唔信你講嘅說話。老實講啊，係咪啊？仲有一樣嘢，你人哋個閨蜜叫做咩啊？嚴咩啊？嚴婷，明知道你係有老婆嘅，仲要咁熟嘅人，係嘛？你仲要話要同人哋搞埋一齊嘅呢樣嘢，我覺得你亦都係叫三觀不正，你都係唔方好嘢。你佢嗰個閨蜜亦都叫做唔方好嘢嚟嘅嚇。我想問你啊，你仲要經常你哋兩個仲要喺一齊，乜嘢意思啊？你講。咩呀？講真嘅，嗰陣係細路仔出世咗半年之後，我先知道㗎。因為之前咧都係我阿媽去佢屋企嗰度，係咪先？因為咧有一次係撞到車啊，係佢就去扶到我阿媽，去救咗我阿媽嘅。反而佢整傷個腳，我阿媽去服侍佢係為咗感謝佢嘅咋。至於細路仔嘅話，點講咧？確實係我嘅錯。我係對唔住佢，因為你嗰陣咧，我係飲咗啲酒咧，我係夾硬上咗佢嘅閨蜜嘅，點知一次就中咗咧，然後去醫院嗰邊想話打，係醫院話嗱，你打咗嘅話，你係日後生唔到細路仔嘅，所以佢就唔想打，就留低落嚟嘅咋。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而家問題好多，第一。你咁樣強鳩咗人哋嘅閨蜜，你講強啫，我只係一個問號，打個問號俾佢，信唔信佢強嘅？如果真係強咗個閨蜜，閨蜜點解唔報三六九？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咪先？打個問號俾佢，分享個振華個直播間出嚟先。從法律嘅角度嚟講，喂，你叫做從咩分？係咪啊？你老婆同你鬧，你係叫做攞唔到任何嘅好處嘅，但係從感情上嚟講，喂。你個心裏面，你幾個女人喺身上啊？而家漏洞百出係嘛？我都覺得好奇怪
係嘛？阿振文個腦啊轉到不得了，而家你而家個老婆硬係要同你分開喎，唔係係調轉講，你個老婆而家係唔想同你分開，你兩個究竟係點樣情況咧？係嘛？我真係搞到我啊粒粒亂喎，老實講啦。嗱咁樣，而家我想問你先生，你想唔想同而家個老婆喺一齊？唔想。但係佢要同你一齊喎，唉，所以我唔係話我哋屋企嘅關係好複雜啊，你清官難判家務事啊，唔想啊。我都覺得有啲複雜，因為事件太多啦，涉及個細路又兩個，哇！你真係嚴福不淺喎，先生你嗱咁樣，你想唔想今日搞清楚呢件事，搞好呢件事？你想唔想？唉，搞唔掂噶嘛，你想唔想搞？咁我問你想唔想搞？唉，我而家我都唔知點啊，反正就係我只係想問你，你想唔想搞？咁你話你好煩，咁你想唔想唔煩，定係想更煩？我想問你。梗係唔想再煩落去啦。好啦，你唔想再煩，佢話要同我分，我又唔想。唔想同我分，我又唔同佢喺埋一齊。嗱咁樣，嗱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大家認為要唔要叫佢個老婆上嚟同佢溝通下？要嘅，我哋全屏打個對質出嚟，好冇？要嘅，我哋全屏打個對質出嚟，好冇？好，未關注振文嘅嚟個免費關注，分享個振文嘅直播間出嚟先，係全屏打個對質出嚟。係咁樣，嗱先生，而家我開你老婆個咪，你同我好好溝通得唔得？我問清楚你嘅意見先。睇下佢點講啦。好，再嚟開翻佢老婆個咪。喂，我聽到晒啦。阿張志輝，你真係太過分啦喎！呢所有嘢啊，都係阿嚴婷嘅錯啊，係佢主動勾人咧，係佢恩將仇報啊，係佢唔要面。侯斯頓都係嘛，出邊咁多男人，佢唔要，居然啊又閨蜜嘅老公喎。我哋全家人啊對佢掏心掏肺，佢就咁樣回報我哋嘅咩？你點解要護住呢個女人啊？呢個女人到底用咗啲咩迷魂湯，味到你神魂顛倒啊？咩神魂顛倒啊？我話知你唔好講怪人哋添啊！呢件事從頭到尾啊，最錯嘅就係你。如果冇你咁樣呃我嘅，冇你咁樣背叛嘅，根本就唔會話有咁多嘢做出嚟嘅。人哋阿燕婷從來都冇話主動勾攏我，係我主動啊，係我靠近人哋嘅，係我追佢嘅，所有嘅錯係我啊！同人哋冇拉楞。同佢冇拉楞？佢如果係安分守己係嘛，識得避嫌嘅話，你又會有今時今日呢單事咩？佢明知道啊，我係佢嘅閨蜜，你係我嘅老公嚟噶嘛，而且我哋亦都有細蚊仔啦，佢仲黐住你纏住你，佢仲偷偷生埋你嘅仔，呢啲擺明啊就係佢玩嘅小心機啦，佢就係特登話破壞我嘅家庭，佢就係罪魁禍首。罪魁禍首，佢唔係呢種人啊！人哋啊又善良，睇嘢又通透，仲有佢識懂恩啊！比你啊乾淨100倍啊！你有咩資格喺度指責人哋啊？你婚前咧就喺度騙我嘅，婚後又出軌，瞞住我啊，搞到我幫人哋養咗4年嘅細路仔。你話你自己乾淨你有咩資格話人哋啊？你閨蜜比你乾淨得多啊！我都已經知道我錯啦，係嘛？我承認我之前係對唔住你，不過我而家都已經即係你改邪歸正噶啦，我同我個前男友已經徹底斷咗關係噶啦，我哋已經冇聯繫啦嘛。再加上啦，我而家仲馱住你嘅細蚊仔啊，我肚入邊嘅就係你嘅骨肉嚟噶嘛。我而家仲有機會彌補你，彌補呢頭家，你點解你就唔肯俾一次機會我呢？講得真係好笑，拖住我嘅骨肉，點知係咪用另外一個契家佬噶？喂，先生，我問清楚呢樣嘢係嘛？一個細路，佢話有咗你個細路喎，呢樣嘢你認為係咪你嘅咧？有乜可能係我嘅？我同你啦，搞都未搞過嘢啦，何來嗌我噶？你話我同你幾耐啊？幾長時間啦？全面打個水魚輝出嚟。
我同你講啊，我仲想俾我食死貓啊！我咩我啊？嗯，我唔甘心就咁樣分注意聆聽開啊！我真係唔甘心，我就咁樣輸俾我嗰個閨蜜係嘛？我真係唔想同你嚟啊！其實志飛啊，我心入邊真係好愛你噶，我真係成日你唔好同我講，我又嚇，你知唔知啊？嗯4年啊，我俾咗4年嘅機會俾你，我仲戴咗4年嘅綠帽啊嚇，無數次嘅4日啊，4年嗰啲嘅日夜我係點樣捱過嚟㗎嚇？所有委屈啦，邊個俾咗機會我啊？其實我一直係真心對你，我阿爸阿媽都寵咗你啊，都4年啦。但你知唔知啊？換咗翻嚟嘅係咩啊？一場騙局啊！你話呢一切啊，邊個嚟補我啊？我知道係我錯啦，咁唔該發生都已經發生咗啦，我哋就忘記過去啦，好唔好啊？我哋重新開始過啦，我哋重新過呢啲日子啦，而且咧我肚入邊仲有你細蚊仔，講唔定我肚入邊呢個係個仔啊！我哋到時候話一家4口好好咁生活，好唔好啊？我以後再日都唔會行差踏錯，我以後見到嗰啲男人有幾遠就行幾遠，再日都唔會同佢哋有任何拉楞嘅。我淨係愛你一個人，我就會守住你，守住2個細蚊仔過一世。得啦你嘛？守住啫，係你守住啊，唔係我守住啊！大家信唔信呢個女人？我話俾你知啊嚇，信嘅都好，我唔信就好而家你陀住呢個細路仔，冇可信。根本又冇可能係我嘅，因為你而家嘅時間又對唔上嘅。你話你而家陀咗幾多個月啊？幾個月？我有冇同你喺度搞埋一齊啊？我一直都同住你閨蜜，係咪先？我點會就同你再有啊？即係又拎另外一頂帽俾我戴啊！我話你知阿嫂我，即係翻唔到去啦！我哋啊，我嘅心已經涼晒啦，即係已經我哋嘅信任已經破碎晒，拼唔翻嚟啦，好唔好？我哋而家就此咁結束咗，好唔好？即係好聚好散。點解就翻唔到去咧？我改啊！我咩都改啊！我以後咧就乖乖地守住呢頭家，好好湊大細蚊仔，我一心一意咁對你。我已經將所有嘅錯都已經改咗啦。你就掟嗰個女人走啦，好唔好啊？我哋好好過日子啦。我同你係有本㗎。我求下你咯，志輝，我唔怪你，你同我今日咪有個啦，算啦，我哋俾一筆銀紙佢，叫佢遠走高飛，以後唔好纏住我哋就得啦。你千祈唔好掟我走，你唔好話唔要我同肚入邊嘅細蚊仔啊！我都話咯，我唔要啊！我唔想再同人哋嘅又養細路啊！我要養都養翻我自己嘅細路仔啊！唔該。我唔知你而家賭嘅嗰隻係男嘅定女嘅，但係個仔我已經係有啦。阿燕婷已經幫我生到個仔啦，我唔想再幫人哋接盤啦，你都唔使喺度講呢啲嘢，我身已經缺咗，我都可以講話係我對唔住你，但係咧而家我即係我呃唔到我自己內心啊，我而家真真正正愛嘅係阿燕婷，即係你嘅閨蜜，我而家我要對我中意嘅人同我個仔負責啊！嗱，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信呢個女人會向好嘅，我哋溝個3，唔信佢嘅溝個4，係嘛？呢個女人呢，官禮堂皇喎，而家你剛才唔係要攞銀紙咩？上到嚟要分銀紙咩？不如我哋直講銀紙好過啦，係咪啊？講嘅說話呢，又慘又好笑，喺度扮撚晒嘢。你呢個女人呢，自作孽不可活，老實講啊，係嘛？但係你聽聞啊，你老公話唔想回頭喎，老實講呢樣嘢。全憑等個報應出嚟，報應就俾佢。阿先生你講啦，你有乜嘢同佢講？阿嫂我真係啊，即係我知道呢件事係你而家係可能頂唔順，受咗傷害，我都知道你而家唔容易，即係可以講話千錯萬錯都歸根到底係我嘅錯，我負責好唔好？即係我而家咧，即係唔想同你喺埋一齊，我已經係屬於係辜負你啦，好冇？嗱，如果你願意嘅話，即係我俾翻筆銀紙，咪養你就係啦。我唔要啊！我唔要，我唔可以同你分開㗎。哎呀，唔好再咁樣扯落去啦！嗱，我將屋企嘅個車同房我都過到你名下嗰度，公司咧我俾40%嘅股份轉晒俾你，即係等你每年啊，你都有分紅，40%，咁先你都可以同細路仔可以過一世都有。可以講話嘅衣食無憂，助力幫我炒，即係我俾唔到你真正嘅感情、真正嘅家庭啊！我而家唯有就係攞
4斤6係啊，嗰斤，個小紅你彌補你，係邊個嚟㗎？好冇？再嚟呢啲係我作為即係你以前嘅老公最後嘅擔當。你講嗰啲係咪真㗎？你真係願意養我一世？屋阿車啊， 40%打出嚟，40%打出嚟。屋阿車啊係都俾我係嘛？百分之40公司嘅40%嘅股份我俾你，我講話40打出嚟。算數嘅，我唔會話真係算數啊！咁轉數。我就想問下，咁40%嘅股份，如果折合現金嘅話，大概係折幾多銀紙啊？仲有啊，每年嘅分紅咧又有幾多啊？即係接落嚟嘅大概就係80幾萬，市值係咁噶啦。我哋公司稍為穩定，即係收益就係咁保守，即係每年你可以攞到個固定嘅分紅，即係都夠你同細路仔嘅咁安穩嘅生活噶啦，係咪先？如果你唔大花灑嘅，絕對夠噶啦。咁對你嘅細路仔啊，個島裡面嘅細路仔都有保障啦。咁我就想問你，即係你咧都唔係唔好俾嗰啲咩股份我啦，你乾脆直接咧，折現俾我，咁80幾萬全部都折現。嗱，屋阿車啊，你即刻就過戶到我名下，一啲都唔可以少噶。喂，你咩意思啊？即係你要一次性咁買斷，即係股份。喂，股份留住每年都有收益啦，咁係長久咁嘅保障啊，對一個人嘅保障啊，話到嗰啲唔夠實，即係唔夠好啲，對你啊對細路仔都好啦，長期有保障啊，點解你要一次性啊？哎呀，黐線嘅係嘛？嗰啲有咩好啫？我要一次性啊！哎呀，我唔要嗰啲咩股份咩分紅啊，我就要一次性攞齊晒係嘛？你人都唔要我啦，呢頭家人都冇咗啦，我仲留住嗰啲嘢做乜嘢喎係嘛？而且咧，我肚入邊嘅細蚊仔你人都唔愛啦，咁我又何必生落佢嚟受罪咧？直接咧就折現，所有嘅嗰啲財產咧，我哋大家咧就一次性結清佢，咁就得啦。好啊，嗱咁樣，嗱咁樣，我而家下邊咧，我叫咗我個小律團隊上嚟。嗱，跟住助理幫我準備連上嚟啊！我小律團隊啊，全屏打個歡迎出嚟先。係我小律團隊上嚟想咧，幫你哋去解決好呢件事喎。阿先生好唔好啊？同埋呢個女士好唔好啊？好嘅，我哋全屏打個歡迎出嚟先。助理幫我安排我個小律上嚟，快全屏打個歡迎。係我個小律喺度聽咗一段時間嘅啦。助理幫我連上嚟。阿蘇我知道啦，我知道你嘅意思而家啦，係嘛？得啦，我冇問題，我叫人安排咧，全部咁到位啊，幫你搞掂佢。喂，麻煩處理嗰啲。喂，周雲，喂，我想問下咧，我聽到我老公把聲喎，阿張志輝你咪喺度啊？我係喺度啊。喂，你點解會無啦啦喺度咧？我想問下。唔係就同阿素婷呢度解決呢件事咯。蘇我而家嗰啲火把幾火喎？你咪有問題啊？你做咩要俾80幾萬佢啊？仲要一次性？你咪傻咗啊？喂，我生嗰個先係自固定嚟，佢憑乜嘢啊？佢生咗嗰時本貨仲要唔係你嘅喎？你個衰女人啊！你憑乜嘢插嘴啊？呢啲係我哋兩公婆嘅家事嚟噶，我而家仲未揾你算賬啊！你勾咗我嘅老公係嘛？幾時輪得到你一個外人一個狐狸精喺嗰度指指點點啊？搶人哋嘅老公，破壞人哋嘅家庭啊！你仲有面喺呢度阿支阿佐嘅？你有咩資格講話？我冇資格阿支阿佐，點解你咁搞上？點解白切雞啲豉油雞啊？你自己俾咗個綠帽我老公戴，你仲喺度咁多嘢講？喂，我係外人，我係你閨蜜啊，我係你老公啊，係我老公先啱，係咪講啊？財係我老公係真心愛我嘅，我幫佢生咗個自固定啊！你咧？你做乜嘢啊？你出咩鬼？你知唔知呃咩分你？你帶住人哋個僆仔啊，帶咗個僆妹啊，呃咗4年啦，你知唔知道啊？喂，你做乜嘢啊？你而家喺屋企嗰啲多餘嗰啲人啊，你知唔知道啊？你做燕婷，你唔好咁激動，唔好咁激動。我只不過想話妥善咁處理咗佢，即係俾翻啲補償俾佢，我哋就好聚好散。俾翻啲補償佢，你點樣俾佢啊？佢一次性嘅懵丙嚟㗎，有得長期投資佢唔要一次性，佢你知唔知佢攞啲銀紙做乜嘢？肯定又唔知俾幾多頂綠帽你戴啦。雖然你話同佢分開咗，你都係戴緊綠帽啊！你知唔知啊？你話啦，你呢個女人真係好唔講道理，真係打橫嚟㗎係嘛？我知道我之前咧，我係有做錯，係對唔住佢，對唔住老公啊！咁我都已經承認咗啦。但係你咧？你唔好話將自己講得咁高尚啊！你就係出邊嗰啲2+1，就係唔要面姣斯頓多，專門勾人破壞人哋家庭嘅小三。
你講得咁好聽嘅，點解你話我2+1？係你自己佢先噶喎，你自己背叛個婚姻先噶喎，你自己傷咗我老公個心噶喎。咁如果唔係你傷咗我老公個心，我有機會咩？牛唔飲水撳唔到牛頭低啦，係嘛？佢都話你靚過我啦，係嘛？咁啊點啊？點解我醜過你，我都可以上到位啊？你自己應該屙到尿照下塊鏡啦，因為你個心黑啊，知唔知道啊？全屏飄個2+1出嚟，我度噶，你咁搞笑嘅你？我覺得你呢個2+1，你都係好搞笑喎。第一，人哋未婚嘅，你唔好理人哋兩公婆係點樣，人哋未婚嘅，仲要喺一齊嘅，你跟住你就上咗位啊！我想問你，你主動溝呢個先生定個先生呢個主動溝你嘅？我想問清楚你呢件事先。我老公冇同你講咩？我老公主動溝我噶啦，肯定。點會我主動溝佢啊？我想問下你，人哋有老婆嘅，你點解仲受溝？我想問你。哎呀，咁你話啦，佢話我同佢係靈魂伴侶啊，你知唔知道啊？雖然我冇話樣靚身材正，但係我有靈魂伴侶，你明唔明白？我明白佢心入面點樣諗，佢腦入面點樣諗啊！佢眼入面而家全部都係我啊！好，全屏打我上人，全屏打我上人，分享陣雲個直播間再先，聆聽先。今日呢件事有些少嘅複雜，你唔承認你已經係第三者咩？你就係第三者好冇？我做咩係第三者啊？喂！係我老公自己埋身噶喎，我都冇去主動，係咪先？咁你話啦，咁佢咁慘，我老公成日都同我講咯，係咪先？佢同嗰啲咩李素娥啊，根本上冇感情噶。呢個女人咧，成日都唔翻屋企，係咪先？佢都俾老公帶咗4年啊，大佬，係咪先？佢一直以嚟佢都想中意個廚夫定，點解佢唔幫佢生啊？因為佢生唔到，佢寧願同出面嗰啲男人去生，佢都唔同我老公去生，係咪先？咁你呢啲女人要嚟做乜嘢啊？咁我都係為咗我老公啫嘛，我戥我老公可憐，我可憐我老公，咁有咩問題啊？邊個係你老公啊？吓，你呢個老公啱啱講咗啦，張志輝我老公啊，你聽唔到咩？張志輝你老公。李素娥，李素娥，邊個係你老公啊？李素娥。梗係張志輝啦，我同張志輝仲未扯嗰個分開證啊！你有咩資格話佢係你嘅老公啊？咁你問下我老公，邊個係佢老婆啊？張志輝，張志輝，我哋全面打個問號。張志輝，邊個係你老婆啊？邊個？我話知啊！而家同阿李素娥簽咗個字，簽個分開證，我同就係一家人噶啦，我仲會養佢。因為咧，你知唔知啊？阿素娥呢段婚姻，我同佢咧由頭到尾都係虛假嘅，佢全部呃我嘅。我而家係真真正正同阿燕婷喺一齊，我先係舒服嘅，先係一個完整嘅家。我哋兩個係真心相愛嘅。你哋兩個人真心相愛？你哋兩個啊，激死我啦！你兩個夾埋起身嚟蝦我，我對你哋兩個咁信任。點樣填佢個問題啊？你唔好去到扮晒嘢啦，播咩同情啫？我老公已經對你冇感情嘅，你播咩同情？你播阿靜雲嗰個直播間800幾人嘅同情啊？人哋嗱嗱聲想攞個掃把拋你走添啊！你真係咁搞笑嘅？喂，我哋點樣逼你啊？你冇人食呢套噶，你而家係咪肚入面嗰個又唔知邊個男人噶？你自己唔想要啊？想嗱嗱聲問我老公攞現金走佬啊？你邊度可憐啊？喂，你簡直係有嗰啲咩心計幾鬼犀利，由頭到尾冇愛情冇感情噶，冇家人冇親戚朋友噶，淨係得銀紙同埋你自己，你知唔知道啊？哎呀，睇下，你哋大家評一下你啦吓，做小三啊，即係做夠佢咁多嘅份上啊！你話佢係咪好鬼囂張啊？真係噶，佢家陣咧係媒人大過主人婆啊！我先係正妻啊，你係唔見得光嘅嗰個啊，仲大聲過我。你係好人咩？你都唔係好人。咩唔係好人啊？我都話我改邪歸正啦，我都已經話同我個前男友已經分咗啦，已經徹底冇聯繫噶，仲想我點啊？咁唔發生都發生咗啦，咁我哋人咧係都會犯錯噶嘛，咁知錯能改咪得啦，係嘛？浪子回頭金不換啊嘛，點解你哋就唔可以俾一次機會我改過自身咧？係都要將呢條路啊行得咁盡咧？原來自打嘴巴，浪子回頭嗱，咪住啦，嗱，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中途有啲唔知道發生咩事嘅，我講晒出嚟先。第一，呢個女人阿素娥上到嚟求助點係咩呢？佢老公紅啲個小咩衫，
就生咗個仔，同呢個小三個閨蜜。第二，你作為呢個蘇娥係你老公嘅老婆，你生咗你前男友嘅女，係咪好複雜啊？而家你話你個肚有咗3個月嘅細路，你老公而家就話唔形象，喎。阿先生話好耐都冇同你瞓埋喺一齊噶咯喎。係嘛？咁如呢個小三而家佢就為逼佢走，諗住同佢結婚。呢個先生咧亦都想同個老婆離婚。呢單嘢，大家喺公屏裏面去諗諗所有嘅嘢，應該呢件事點樣解決？係有啲複雜啊嘛？係，繼續談論。繼續談論，反正咧，張志輝呢件事咧，無論如何我都唔會就咁樣算數嘅，我亦都唔可能話同你分開嘅。我哋之間仲有4蚊仔，嗰個女都嗌咗你4年嘅老豆啦，係嘛？雖然話佢身上冇留住你嘅血脈，但係咧冇咩所謂喎。佢即係點樣講咧？人非草木係有感情啊！你就算係養咗4年嗰啲貓貓狗狗都有感情，你都唔捨得啦。你就咁狠心就跌我哋兩母女走咩？你等陣先，我未講完啊頭先。我點解見唔到光？日日見到個太陽啊，太陽曬到8月16嗰度啊，你知唔知啊？做咩見唔到光啊？喂，你覺得你而家咧問人哋攞銀紙咧，問我老公攞銀紙，你應份嘅咩？你呃咗人哋4年嘅青春，4年嘅真心，人哋嘥晒嗰啲時間同感情啊，你仲好意思話應得嘅？你攞翻啲乜嘢翻嚟啊？我話俾你聽啊，張志輝，你一個筆都冇俾佢啊，間屋同車股份全部都收翻嚟啊！我要佢淨身出戶啊！佢唔配攞一個筆1毫子啊！聽唔聽到啊你？阿燕婷，你唔好咁激動，嚇。嗱，我聽你嘅。唔係，即係講真嘅，之前咧我心軟，我就係想話補償啲俾佢。我聽先晒。即係，但係而家佢句句都講銀紙，都唔係講情。講真，而家我真係對佢一啲即係話半點愧疚同埋唔捨得嘅，一啲都冇啦。我唔會心軟，真係唔會心軟。乖啦。阿哥哥，我想問一句，你想唔想同呢個女人繼續行落去？你嗰個所謂嘅老婆？唔想啊，佢夾咗啦。唔會啊。阿姐姐你呢？呢個大婆你啊？小三都唔係好人係咪？我梗係想同我老公繼續行落去啦。你真係想咩？梗係真心想噶啦，我做咩要同佢分開？我同佢之間又有4蚊仔係嘛？咁多年嘅感情唔可以話斷就斷噶。一筆筆嚟講，第一，李素娥，你亦都係一個賣慘，係一個發癲。你上到你求助點，其實從頭到尾都係攞銀紙。大家認為係唔係？大家記唔記得佢要收買阿振宏啊？記唔記得？俾幾多嘅利潤我哋啊？係15%嘅利潤，係咪？聽唔聽到？聽到嘅，我哋溝個1出嚟先。喂，你結婚前有咗，你跟住同個老公俾佢接盤呢樣嘢，係你錯在先，呢個叫根源，係咪？係嘛？你前期冇叫做同個老公講明白所有嘅嘢，而家等個老公知道咗。你先叫做上嚟去求助所有嘅嘢，呢樣嘢我覺得太遲噶咯，係咪啊？我想問呢個哥哥，你依家想點做？就咪分咯！我而家同阿燕婷喺埋一齊，叫個蘭斯格路。吓？你點可以咁樣嚟對我噶？我唔得啊！我唔可以就咁樣走噶。得，你要我走嘛？咁你淨身出戶啦，嗰啲嘢全部留俾我。你咪發夢啊！發個春秋大夢啊！點可能俾你啊？佢俾少少嗰啲咩安家費你啊，都算係俾面你。你而家仲想吞埋佢成副身家？你諗都唔好諗，有我喺度呢一日。
我唔理咁多嚇，張志輝，你自己睇住你啦。如果你要同我分，我一定要攞，即係要分嗰啲身家㗎。我冇可能就咁樣走你人㗎。分咩啊？你用咩嚟分啊？咩第一嚟分樣嘢，有咩道理呢嚟分啊？個女人，大家話有冇道理去分身家？我問問各位先，大家聽明白嘛？一個個嚟個處理咗呢個數額先。第一個，阿數額，你用咩理由去問人哋攞身家？我問你，你講。有咩理由？嗱，我陪到佢咁多年，我嗰啲青春損失費啊，係嘛？咁我喺呢頭家冇功勞都有苦勞啩，都已經照顧咗佢哋屋企咁多年啦。你話我冇付出嘅咩？就算佢哋請一個保姆，咁你請一個保姆一個月係咪需要幾千蚊啊？咁我仲要陪埋佢咧，咁我肯定咧就保姆，咪俾佢講埋先，俾佢講埋先。即係話就算啊，我係佢屋企請嚟嘅保姆啊，咁佢係咪每個月要發工資俾我？係嘛？咁我咧仲要咩話？仲要陪埋佢喎？咁係咪又另外要俾嗰啲咩補償費、嗰啲補償費啊，同埋嗰啲咩磨損費我啊？我冇理由就咁走啦。人哋冇磨損嘅。即係你而家越講真係越離譜啊！好多嘢啊！我原本真係即係話承諾，我就俾一啲俾你房啊、車啊、股份咁啊，自然俾咗你。我哋從此係即係咧就兩清，即係話各自安好就係啦。你都唔好再嚟打攪我同阿燕婷嘅。但你而家越講越離譜喎，講到乜嘢全部錯晒我度，最錯係你嗰度。如果唔係你咁樣啊，我會搞出咁噶。係點啊？我同阿燕婷識都係你推我過去嘅。我講俾你聽啊，姐姐。啊！你真係搞笑嘅，係你自己身痕就身痕啦，話我拱你過去㗎。啊！我有叫你哋兩個人搞埋一齊咋，我只不過係叫你，即係你。好啦好啦好啦，俾佢啲等我嚟啦，唔好再嘈啦，唔好再冇再嘈啦，嘈冇乜意義。嗱，你送我啊？啲單事，啊？停，唔該，停。磨損費、封口費你嘛，得冇問題。佢俾咗磨損費你將隻嗰個西咧，捉我即時去嗰個院嗰度封咗佢，得唔得？真係黐鳩線。嗱咁樣，而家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咩意見同建議嘅？